係矯形師 Thomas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其中一款王牌產品矯形訂做拖鞋。咁點解我哋會發展呢種產品出嚟咧？咁因為好多時我哋啲訂做鞋墊嘅客咧，佢哋喺屋企咁其實都需要一啲嘅足弓支撐，但係喺屋企又唔會話着鞋墊咁樣噶嘛。咁如果你話如果屋企着拖鞋又有足弓支撐嘅話，咁出邊市面嘅拖鞋好多時個支撐力唔係好夠，咁所以就我哋會特登研發咗我哋嘅訂做拖鞋。嗱，我首先講解下我哋嘅拖鞋有咩特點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講開訂做，咁一定咧呢個足弓形態咧，會跟翻本身嗰個客個腳型，再做啲矯形嘅工序會同佢做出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喺我哋個足弓支撐之餘咧，我哋特登個後踭有個兜形啦，咁令到佢本身嗰個客佢個踭坐落嘅時候都唔會俾你擺嚟擺去，增加個平穩度啦。咁另外你見到個鞋頭咧，呢度比較闊頭啲嘅，咁好多時候我哋有甚至乎啲拇指外翻咧，即係腳趾公歪嗰啲人咧，咁其實着咗呢個嘅拖鞋咧，其實佢都覺得嗰個鞋頭都夠闊㗎啦。咁啊，另外穿着都好容易嘅，咁你睇好似扣啦，咁其實呢個係仿扣嘅設計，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叫魔術貼，咁其實調校鬆緊就好容易啫。咁另外喺鞋底嗰度，咁啊做到啲防滑設計啦，有時喺室內啊，甚至屋企出邊行一陣街，咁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啊，我哋呢種嘅拖鞋咧，咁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變化嘅。咁除咗呢一種嘅一體式嘅鞋床嘅訂做拖鞋之外，咁我哋都會有一啲你見到特別啲嘅，可以掹得走鞋墊嘅鞋床呢類。咁呢個就方便有啲客咧話，我腳汗大或者我本身咧就想容易清洗嘅話咧，就好簡單，咁就要掹咗出嚟抹一抹。咁其實清水或者濕布抹一抹就已經搞掂㗎啦。咁就擺落去，咁就方便佢可以做清理啊、衞生方面嘅啊。咁啊，另外有啲有冇話都會問有冇啲後踭有個兜啊咁樣。咁其實有個咧就話我個踭好歪嘅，我跟住着咗拖鞋個踭都會飛咗出嚟嘅。咁我特登咧都會開發一隻咧，你見到後踭有個包踭嘅設計，咁目的咧可以箍穩個踭，着鞋嘅時候更加穩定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訂做拖鞋咧就唔係淨係黑色黑掹掹咁嘅款啦。咁其實我哋有唔同嘅顏色嘅，包括銀色啊、粉藍啊、粉紅各方面啦。咁啊可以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咁啊打電話俾我哋，咁啊做一個嘅再詳細嘅查詢啦。